你老公那麼斯文，怎麼會離婚還能復婚嗎？大佬，離婚唔關你斯唔斯文原因，係你哋啱唔啱嘴型。大佬再斯文，啱啱比爾蓋茨咁有錢啊，人哋離婚，我哋卡拉蘇算乜嘢咧？我好想講 ，Angelababy 夠靚啦啩，夠有錢啦啩，人哋都離婚啦。咁我哋呢啲咧，卡拉咪，你問咗阿比爾蓋茨，你點解咁有錢都離婚先？你問佢哋啦，不如你打翻問下佢哋啊，係啊嗱，阿楊咪夠靚女啦啩，阿趙麗穎夠靚女啦啩，所以你問佢先啦我。點解你成日啲問嗰啲你點解離婚？點解離婚？大佬人哋比爾蓋茨咁柒有錢啊，都離婚啊，咪玩啊！你問你嗱佢答到你哋，我係答到你哋啦。你問我啲卡拉蘇做咩咧？我想講唔啱啊嚟噶啦，有咁多點解噶嘛？冇咁多點解嘅做人，我哋係成年人嚟嘅，唔係小朋友兄弟，唔啱啊嚟噶啦，需要問咁多點解嘅麼？講完冇咁多理由噶，乜嘢都問點解？點解喎？唔該你放過我得唔得？哎呀話點解？黑死點解我唔夠人有錢嘅？嗱你答我啊！